邊個業主仆街，邊度就有河豚。4年前一手嘅話咧，都要講緊800幾萬嘅，疫情先啱過，肯攞800幾萬出嚟賣樓嘅業主嘅話咧，樓盤嘅質素唔會差，戶型嘅話亦都唔會輸蝕嘅。今日呢個盤嘅話咧，就係中海觀瀾府。如果你未聽過，我相信你身邊嘅網紅多極都有行噶啦。長陽台嘅一個設計嚟嘅，而且咧仲要係呢個南向嘅江景盤，望翻出嚟咧係自己小區花園之餘，仲可以望到一線嘅江景嘅，屬於成個海珠後航道嘅獨一檔噶啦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咧相當之大，我建議如果你覺得啲房細嘅話，推埋出嚟用咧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咁始終嚟講咧係當年嘅一個舊規盤啦，你唔好要求佢哋房間面積嘅話咧特別大，但係咧採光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成間嘅話咧係一個東南單邊嘅一個4房單位嚟嘅，唯獨呢間房嚟講咧可能比較細，但係做翻醫保間嘅書房係 OK 嘅。咁講翻呢個業主嘅誠意度先啦，今年嘅6月份嘅話咧成交價正就我哋樓上嘅啫，真係要800幾萬嘅。咁而家呢隻嘅話咧，業主話忍痛割愛啦，佢又唔會放租，700零萬可以攞低啦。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